喺電視見到火災嘅新聞，我真係好驚啊！我好驚自己喺走廊度行，有時唔知點解我會無端端發脾氣，我好驚爸爸媽媽離開我啊！我都唔知身體點解會突然之間覺得唔舒服，喺屋企聽到消防車嘅聲音，好驚啊！見到消防車，我仲會諗起電視嘅畫面添，我會無端端傷心、無助同不安，有時仲會瀨尿，我覺得好醜怪。我會好驚經過某啲地方，好想快啲走啊！我鍾意爸爸媽媽嘅陪伴，媽媽仲會同我講呢度而家好安全，而家我可以安心瞓覺啦。